Hello，又係我伊記伊維特啊，係咪好 high 呢？一日2條片，係啊，我要分開呢幾件事。咁咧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 exhibition 嚟嘅，又係呢一班公仔係咪熟口熟面呢？Ning Lau 呢一個 doll artist 嘅 exhibition，今次呢出咗呢本公仔相集啊，好開心啊！咁就可以見翻晒佢之前整過嘅公仔，同埋我最喜歡其中一個公仔叫做 Boo 嘅。係啦，咁我當然唔可以擁有佢啦，因為佢係獨一無二嘅。咁呢，今次就做咗一系列咧同香港好有關係嘅公仔。頭先個菠蘿包真係好可愛啊！仲有另外一個咧係 QQ 嘅咧，就係蝦餃啦。咁咧呢一班公仔咧，除咗有香港嘅食物啦，都有香港嘅景點啦，有香港嘅夜景啦，呢個係咕嚕肉啦，勁搞笑。跟住落嚟呢一個就係阿 Ning 同埋我咧都係最喜歡嘅蝦餃，佢條裙咧如果有真人 size 嘅裙咧，我係會着㗎，真係好靚，同埋係有餡嘅，佢唔係得個皮㗎。記唔記得上次嘅小導遊而家已經大個咗啦？你係少男嚟㗎啦。呢個咧佢咧就係 Ning 嘅仔仔嚟嘅，上次喺山頂嗰度搞嗰個 exhibition 咧，佢就係負責做導遊㗎啦。其實佢而家都有少少做緊啦，但係上次真係好忙，一團人由佢帶住，跟住逐個公仔去介紹。終於有一個唔係食物啦。呢個地方好易去，就係會展舊翼，一入去嗰間 shop 咧就係㗎啦。你想我寫 Evita 定 E 記㗎？大草 EKEE 啊。好好。咁個展覽擺幾耐啊？擺到2月19號嘅。 2月19號，但係啲 product 就一路都有得賣嘅。都係19號。但係跟住個展覽。係啦，咁但係之後我都會擺翻喺online store 嗰度得㗎嘛。哦，好啊好啊。咁大家就去留意下啦。多謝啊。Hello。佢一邊變咗大家上船啊，仲要敷咗塊 mask 喺個手嗰度，點解呢？因為就係 Estee Lauder launch 呢一個最新嘅 eye mask。咁我呢就唔想補妝，雖然佢哋有晒化妝師喺度幫我哋補妝，但係大家都係一致裁定，我哋試一手啦咁樣。你知我呢啲獨來獨往嘅人呢，都好少可約人一齊去呢啲嘢嘅，有時會約下 Bambi 啦，但係多數都冇約人嘅。跟住今次一上到嚟啊，好開心喎，成班都係識嘅喎。嗱，見唔見到佢擠個皮喺個隔離啊？嘗試，最後係由我擠嘅，因為我呢 full mask 方面都可以話係表表姐㗎啦。咁呢，我每日都 full mask 嘅。呢啲要擠皮嘢過隔離嗰啲呢，其實你係要將成個扁嗰邊呢去 hold 實佢啊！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即係唔係用大力就可以擠到過隔離嘅，係 hold 住撳住晒所有可以有空氣嘅位，跟住逼咁就會逼咗過去㗎啦。今次咧就全部女仔瘋狂自拍啦，因為對住個海即係咁樣啦。我就拍片，所以咧就好少少。佢哋咧影相，我都試過影相嘅，但係好難影到自己個樣靚咯。唔知點解咧，我之後睇翻 Instagram，佢哋個個都影到自己個樣好靚，又影埋個景啦，全部都做到呢件事，但係我做唔到，sorry。嘢食係好味嘅，大家咧都推介呢一嚿呢一嚿牛肉。係啦，我啱啱個口型都係話牛肉，好好味啊！我諗我每粒都食咗一粒啊，好開心，有嘢食就開心。跟住就係甜品啦，本來冇打算食嘅，跟住我隔離有個人食咗話好味呢，我先食咗一粒嘅啫，跟住發現咦有2塊 mask 喎，唔食得嘅喎，大佬。呢個呢就係今次推出嘅產品啦，有 eye mask 啦、eye cream 啦、eye serum 啦，全部都係眼部嘅嘢。啱晒我呢啲眼殘嘅人啦！個個喺度 social 都冇人坐啦，已經。我哋嗰啲位空溜溜，要唔要睇景啊？有咩睇啊？出邊冇嘢咯，出邊。得一架船，有咩睇？即管俾你望下個海，虛耗你生命裏面嘅1分鐘，其實都唔使每1分鐘都好充實好多嘢嘅。有陣時，人生就係冇嘢發生㗎啦。架船走啦，蘇州過後冇艇搭，係咪就係咁解？
啲機會走晒啦，剩翻個空溜溜嘅海，快啲出去食多幾嚿嘢先。Hello，尋日呢，一班女仔都算係去咗一個船 P 啦，係咪？有嘢食有嘢飲，跟住喺架船度 hea 就係船 P 啦。咁我呢就收到呢一盒嘢啦，走嘅時候，咁我本來諗住呢，唔係應該話我本來冇諗住呢要拍片開嘅，咁但係一打開呢，都幾開心喎，裏邊嘅嘢。咁呢裏邊呢就有佢哋尋日試咗個 eye mask 啦，咁有啲人呢就係唔介意要補妝而試咗上眼嘅，咁嗰個女仔話：喂，好勁喎！試完之後呢，反而另外即係佢試一邊唔試一邊啊嘛，佢冇試嗰邊呢要補妝，佢試咗嗰一邊呢，佢話嗰個淚溝啊冇咁勁咯，即係總之嗰邊唔係好使補咁樣咯，咁所以話呢個係有即時效果嘅，真係我好想快啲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有 eye serum 啦，同埋呢個應該係雖然佢冇一個 cream 字啊，大家覺得呢個就係 eye cream 啦。總之就係搽完 serum 跟住搽 cream 咁樣啦。好啊，我最中意就係眼部嘅用品㗎啦，因為你知道我化妝呢，我塊面就唔係好化啲乜嘢嘅，即係我講粉底啊或者好多冚住塊面嘅毛孔嘅嘢呢，我都唔會化好多，但係個眼呢，我係最多嘢㗎嘛，咁所以隻眼呢，就係最易殘㗎啦。跟住呢，仲有呢一隻茶，呢隻茶就係白樺樹同埋烏龍茶，有15個茶包，好正啊！中意飲茶。咁同埋呢，點解我想拍片呢？嗱，呢個 point 呢係好戇居嘅，咁但係呢，我哋要讚下 Estée Lauder，因為你見佢呢啲呢，呢度有窿㗎嘛，即係啲海綿，成日收到啲 brand 嘅即係禮盒啦，都會係咁樣一個個窿，跟住攝咗佢哋啲 product 喺度嘅。咁但係呢，呢個海綿呢，好多個 brand 咧都係黐死咗落個盒嗰度嘅，咁係搣唔到出嚟㗎啦，又或者搣咗出嚟係會即係會爛咯。咁個盒其實係唔用得㗎啦。有陣時咧勁大個盒啦，然後就係俾2支嘢你，咁嗰2支嘢就係喺個海綿度有2個窿位。咁其實嗰個盒你就唔係好用到嚟放其他嘢嘅，因為嗰個海綿已經壓咗半個盒嘅位啦，同埋有啲窿喺度，咁你唔知做乜咯。咁但係佢今次呢個咧係冇黐死㗎，我可以翻用啦呢個盒，因為呢啲盒咧好多時都係好實淨啊，又或者係有磁石啊、有黏貼啊嗰啲都係一啲好好嘅盒嚟嘅。咁呢個盒我可以 keep 啦。Estée Lauder，thank you 你環保。唔知你自己知唔知嘅呢？但係其實環保咗咯呢件事。如果你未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、Snapchat 同埋 Facebook page， 全部都係 EVITAWONG。如果你未 follow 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快啲撳 subscribe 同埋要收到 notification。我哋每逢禮拜2晚喺呢度都會有 YouTube Live、Facebook Live 我都會做嘅，不過係冇定向、冇定期，又冇乜主題咁樣。咁所以呢，你最緊要呢就係追緊貼呢一個YouTube Liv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